歡迎收睇中山着數王嘅 channel，又係我 Ken。咁今期呢，就係6月19號嘅中午接近1點鐘嘅時間啦。咁真係講真嘅，琴日呢就睇到三鄉同埋坦洲呢就已經水浸啦，最高位呢已經去到咗膝頭哥嗰度嚇。但係琴日呢，我就喺出邊去帶客戶去做網簽啦、辦手續嘅，所以呢就冇去到實際嘅現場，亦即係三鄉嘅順昌廣場嚇。咁三鄉呢係真係會水浸嘅，各位朋友千祈唔好話有啲 agent 即係譬如叫你翻嚟三鄉睇樓啊，係咪？咁三鄉係一定會水浸，但係個水浸最主要嘅黑點喺邊度呢？就係順昌廣場啦，亦即係我一陣間同大家去到嘅嗰個地方啦嚇。咁順昌廣場啦，同埋坦洲呢，都係水位呢個地勢係比較深、水位比較高嘅一個地方嚟嘅。好啦，一邊出發一邊同大家講下。嗱，咁我哋而家咧就去順昌廣場，就25分鐘嘅。我哋而家就喺中山嘅石岐區嚇，咁就講翻呢一次嘅暴雨啦。咁其實響半個月前嚇，中山嘅東區旗江新城108咧個地下車庫咧，亦都係水浸得非常嚴重嘅。咁其實今期嘅視頻咧，同大家去講翻幾個重點啦，同埋去現場睇翻嘅。咁咧就首先同大家講下。如果大家翻嚟三鄉買樓，點樣去避免去水浸呢？另外出現咗水浸之後，應該點樣去做啲預防措施啊，同埋應急措施嘅嚇，即係唔係話佢水浸啊點樣唔同大家講啊。其實真係做 agent 呢，我覺得乜都講，反而自己唔會咁辛苦嚇，真係直話直説，實話實説。嗱，首先同大家講翻啦，剛先咧同大家講咗順昌廣場咧，其實每一年啊，今年咧真係降雨量係特別誇張嘅。基本上咧，我直至到呢幾日咧，我響露台度收衫啦嚇，啲衫咧都係唔乾嘅，係濕嘅狀態啦，即係潮濕啦，落雨太犀利啦嘛。咁另外咧就係講翻呢個順昌廣場，一般係三鄉邊個位係黑點咧？就順昌廣場大概直徑嘅1到3公里之內咧，基本上都會出現水浸啊嚇！嗱，今一次咧係真係強降雨，連續落咗半個幾月嚇。基本上咧嗱，而家咧出邊有太陽，好難得噶啦！我哋攝影師，我哋應該有半個月冇見過太陽，有冇啊？有啊！係啊，真係好耐未試過話真係可以落雨落到咁耐嘅。另外呢，就講翻第二點啦，就颱風天啦，三鄉啊都會浸嘅。其實今次呢，就唔係話淨係三鄉浸，廣東珠三角都好多地方浸，譬如係廣州啦、深圳啦都有某一啲地方會出現水浸啦。但係即係三鄉呢個地方呢，係真係任絲啦，任唔甩噶啦，因為每年呢，只要落大暴雨佢都會浸，所以大家呢，你話譬如你想翻嚟三鄉置業啊，你睇樓啊，即係順昌廣場嗰一邊周邊嘅樓盤呢，大家建議唔好去考慮嚇。好啦，再講翻應急措施啦。咁如果大家翻嚟內地呢，尤其係揸車嘅朋友，建議大家呢翻嚟內地揸車，自己揸車，個車呢喺內地買多一份保險，多一個保障。其次，咁出現水浸之前，大家好可能都唔知道嘅嗱，我哋呢邊嘅一個經常落雨嘅季節啦，就係6月份、7月份、8月份，亦即係啲颱風天比較多、比較頻繁嘅一啲日子嚟嘅啦。如果大家咧真係好擔心嘅情況下，但係你又買咗三鄉，即係或者坦洲呢啲比較容易出現水浸嘅地方咧，我建議大家去關注下中山嘅天氣，或者點樣睇下呢一啲微信嘅公眾號即係中山應急辦呢個公眾號叫做，你可以落雨之前，大家咧將架車擺去其他地方或者啲高位另外咧三鄉有個地方大家可以擺嘅，我琴日咧去咗係一啲市道部，就係三鄉嘅華發觀山水，冇打廣告嘅，因為嗰邊嘅地勢高，然後咧大家可以擺部車去嗰邊啦，或者去其他地方啦，反正你俾個停車費啫嘛，係咪？但係可以保住部車啦。咁另外呢，仲有一啲應急嘅措施咁樣連續落雨呢，就真係大家可以唔出門嘅就唔好出門啦。第二，出門呢，千祈唔好去啲樹底
係啦。跟住咧就盡量咁樣去呢一啲靠呢啲公共交通嘅工具去出門，千祈唔好行路或者揸電單車啊！因為我琴日睇咗啲視頻咧，個水位已經真係電單車咧應該已經係浸咗2/3嘅電單車，即係以我哋成年人咁樣嚟計咧，都到膝頭哥㗎啦，係啦。所以出行呢方面咧，一定要注意下呢一啲，都係一啲生活嘅細節嚟嘅。咁今日咧，而家就出緊太陽㗎啦，就同大家咧去睇翻而家順昌廣場究竟佢嘅一個水浸之後，今日會唔會浸啦，或者係現場嘅環境係點樣嘅？咁我哋而家就事不宜遲啊，仲有20分鐘就到達嗰度㗎啦。好啦，而家咧就同大家嚟到景觀大道啊，我哋就同大家今日去2個地方啦。嗱，首先右邊咧就順昌廣場啊，咁其實呢一邊咧就已經係水浸嘅一個真係可以叫做黑點啊。基本上咧，你話三鄉坦洲水浸咧，呢邊咧都會浸嘅。琴日咧呢一條路咧就喺新聞度睇到啦，同埋啲國內嘅一啲自媒體平台啊，都已經浸咗噶啦，所以咧，同大家講一聲嚇，呢一個範圍1到3公里左右嘅一個距離咧嘅樓咧，大家一定要小心，一定要注意嚇，即係唔係話去詆毀房地產，係真係呢邊咧一個水浸比較容易出現嘅。嗱，對面咧就係呢一個三鄉嘅行政服務中心啦。今日咧就出太陽啦，而家個天咧就唔知今日會唔會落雨嚇。而家咧首先同大家去下呢一個雅居樂車站嘅，冇人行，我哋行。好，嗱，嚟到呢個位啦。琴日咧呢個位咧已經係浸咗啦，入邊咧右手邊咧呢一 part 咧都係順昌廣場嚟嘅。咁咧，平時如果你話翻嚟呢一邊搭車啊，除咗樓盤嘅巴士之外咧，其實成個三鄉嚟講咧，最集中嘅咧就係我哋而家嚟緊嘅一個三鄉雅居樂花園車站嘅。嗰邊嘅班車咧係特別多，如果大家唔知道點搭咧，可以睇翻嗰個班次表啦，同埋買飛嘅一個小程序。嗱，今日嚟講咧係正常翻㗎啦，因為琴日咧就已經係中山市嘅應急辦嘅工作人員咧已經出嚟因為琴日帶個客過嚟三鄉呢邊去辦合同簽合約，當時咧見到街道上面咧啲應急人員咧就已經係將呢一啲下水道嘅蓋啦全部砌晒起身。因為咧點解會咁容易積水咧？首先咧我睇新聞嚟講咧就係叫做降雨量去到1000毫升㗎啦。跟住即係一個短時間之內去到1000毫升。另外咧就係因為內地咧係大，佢比較多綠化，跟住咧啲樹葉咧好容易咧會塞住呢一啲井蓋下水渠嘅窿，所以咧佢走水咧就走得唔及時。呢一個咧都係一個水浸嘅一個原因。其實歸根到底就係呢一邊嘅一個地勢低，同埋咧呢個雨污分流真係做得麻麻地，係啦。咁咧就勝在一樣嘢咧，就係佢嘅一個叫做應急辦咧，係真係有做到嘢，唔會話水浸就唔理任由佢啲水慢慢走嚇，係啦。邊個都唔希望會睇到出現水浸呢一個情況嘅。嗱，嚟到呢度咧就到咗我哋嘅一個雅居樂車站噶啦，右手邊就雅居樂車站。好啦，咁今日咧就過嚟同大家去睇下啦。嗱，地面咧都仲有啲積水嘅，咁成個街道面貌嚟講咧，我覺得還算可以，係因為咧有保潔啊嘛，保潔會凌晨嘅4、5點就會開工噶啦。嗱，呢一邊今日咧都係一切都係正常嘅。琴日呢邊咧都係有積水啦，同埋水浸到膝頭哥嘅一個情況啦。嗱，呢邊咧就雅居樂車站嚇。如果大家搭車翻到嚟呢度落車咧，其實呢邊咧車站嘅對面咧就已經係好多嘢食㗎啦。大家可以睇下有啲咩啱食啊，或者想試一試嘅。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去翻順昌廣場嘅周邊，同大家去兜一兜，睇下今日嘅一個情況。係啦，因為咧而家叫做
事情已經發生咗㗎啦，係啦，就要睇下發生咗事情之後佢嘅一個解決嘅一個速度啦，同埋之後嘅一個情況係點嘅。嗱，睇得到嘅，呢度有啲黃泥咁樣㗎啦，已經呢啲咧就琴日水浸完之後嘅一個環境。其實今日過嚟咧，今日係端午節，今日咧係特別多香港車過嚟，剛先都見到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上返去呢一個華發觀山水啊，同大家去睇下嘅。咁其實觀山水咧佢就冇浸，但係咧觀山水琴日咧佢門前嘅105角度咧就出現咗積水，即係白石市場嗰一笪嚇。琴日中午同埋早上咧都較為嚴重嘅，係，所以咧就應急辦咧就出咗嚟去做嘢㗎啦，大家去睇一睇下，感受一下。所以咧真係買樓咧唔好買響呢一啲水浸嘅周邊啊，真係後邊頭痕啊心煩嘅係自己嚟嘅，係啦。另外仲有咧就係三鄉咧一直以嚟咧都係叫做小香港啦，係好多香港人退休聚集嘅地方。咁同大家講下，而家三鄉嘅樓價嚇，毛坯咧一手樓下毛坯大概咧都係5000蚊左右到6000蚊嘅。裝修咧都係6000蚊到7000蚊之間嘅。同大家講下，其實如果大家嘅預算超過咗7000蚊嘅咧，其實可以去揀下市區周邊，譬如火炬有啲盤都係8000幾啦，同埋沙溪有啲盤都係8000幾嘅，就唔會話咁多顧慮啊同埋憂慮嘅，係啦，即係因為而家整體嘅樓價的確係比之前平咗，所以咧選擇嘅範圍咧，大家可以去多啲選擇，唔一定話淨係去睇三鄉，係啦。嗱，呢一邊琴日都有水浸嘅，今日咧就一切咧就已經係正常噶啦，地面咧亦都係乾嘅，同埋咧嚟緊咧都會有颱風嚇，同大家去做一啲安全小知識，譬如大家咧買嘅單位響三鄉呢邊或者響中山啦，有颱風嘅時候啊，或者成日落雨嘅時候咧，因為而家咧係好興封窗嘅，同大家講一句。講個分享一樣嘢嚇，即係譬如你棟樓前面咧係有嘢遮擋，有樓啊遮擋咧。如果你係好空曠嘅情況下咧，你要做封窗，你一定要用斷橋鋁，一定要用雙層隔音玻璃，即係個材質一定要好嚇，千祈唔好咧用嗰啲推拉門咁樣嘅，尤其係高層單位推拉門咧嗰種比較簡單，造價比較平嗰種咧係啱咩咧？啱低樓層。盡量係5樓打下可以用嗰種比較簡單嘅，因為一到咗高層咧，千祈唔好貪平去做一啲質量唔係好好，因為咧颱風天咧一打颱風咧，真係到時啲玻璃咧爆晒啊，或者個窗咧又飛走晒咁樣，出現呢啲情況就唔好啦，係啦，所以呢啲咧都係一個生活嘅經驗嚟嘅。嗱，大家去睇下麥當勞啦，到咗肯德基啦，即係。又過返嚟呢一個順昌嘅周邊嚟㗎啦，今日咧就睇落去係一切都正常嘅。跟住琴日咧就觀山水嗰邊出邊105角度係白石市場浸咗嘅，我晏晝3點鐘過到去咧就冇咗積水㗎啦嚇，係啦。嗱，呢一邊咧都係今日都乾爽返㗎啦，所以咧大家未買樓之前咧。你話譬如有啲朋友買咗三鄉啊，但係你唔知佢係三鄉邊個位置，所以咧即係有陣時個朋友啱，唔一定你都啱，一定要知道多啲資訊，邊度係有啲咩缺點啊，係咪佢再平都好，真係唔好掂就唔好掂㗎啦，就係咁樣啦。嗱，呢一邊嘅路段咧都係正常嘅。好啦，咁今期咧就同大家咧過返嚟三鄉啊，睇返水浸之後嘅第一日嘅一個情況。前面咧就去返呢一個三鄉市場嘅，大機率咧都唔會有水浸㗎啦，因為啲水都已經清晒，個馬路都乾咗㗎啦。嗱，今期嘅視頻咧同大家嚟睇咗三鄉嘅一個最新情況啦。如果大家
對中山呢個城市啊有咩唔清楚啊，或者想要了解啊，甚至乎你需要辦居住證啊、買醫保啊，你唔知道點樣買，你都可以諮詢阿 Ken 嘅。係啦，我會知無不說咁樣，無論喺邊個角度都係同大家認真老實咁樣去分析嘅。感謝大家嘅收睇嚇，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